大家好，我係 Jacob。今日咧，我要拍扭計骰初級教程嘅第4集啦，同埋就係我哋上集教到點樣去做底上嘅呢個黃色十字啦，底面嘅黃色十字啦。我哋今集咧就要教大家復原頂面成個黃色面。你睇黃色面咧係分為有，例如呢種十字形，仲有一種呢邊係呢兩個都係黃色嘅，跟住呢兩個就唔係黃色嘅坦克形，同埋就係有呢度都有一格嘅叫做小魚形嘅一個三種啦，應該係三種嘅頂面十字情況。我哋咧今日咧就要教大家咧去做呢3種情況嘅教學。不過咧其實通常都一樣嘅，就係放喺左手面或者放喺底面，跟住做上左下右，跟住睇下下面。如果好咗嘅話咧，就轉底層啦。如果未好嘅話，似我呢個就未好，就繼續做上左下右，跟住直到呢個好咗之後，再轉一個未好嘅，就咁樣，跟住再上左下右。不過呢度又未好，就繼續上左下右，仲未好，再繼續上左下右，仲未好，再繼續上左下右。呢次就好，跟住變咗一個坦克形。坦克形嘅話，我哋就咁樣做，繼續一樣啦。跟住上左下右，未得，上左下右，得啦。跟住呢個，跟住呢次咧就係繼續做上左下右，上左下右，未得，上左下右，未得，上左下右，得啦。跟住面向上面就可以完成呢個頂面嘅黃色面啦。下堂咧，我會教大家去復原眼睛，呢個就係眼睛，呢個就係眼睛啦。兩個得嘅，兩個係好嘅，一個係中間唔同顏色嘅。你睇呢度未組好眼睛，未組好眼睛，未組好眼睛，所以下堂咧，我哋就要學如何去組好全部嘅眼睛。我係 Jacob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